我睇一個新聞喎，Donald Trump 原來啱啱俾人完喎。話說阿侵侵咧2個月前就喺 True Official 上面咧出咗篇文，佢就話啦會加入瑞波 XRP、ADA 同埋 Solana 咧入去呢個加密貨幣做戰略儲備咁話喎。而篇文咧就係華盛頓一個知名嘅說客 Brian Ballard 寫嘅。呢條契弟咧就多次咧游說 Donald Trump，叫佢支持呢個咧加密貨幣嘅產業嘅。好啦，後嚟嘅侵侵咧先後知後覺發現啊，原來瑞波幣背後嘅公司 Ripple Labs 咧，原來就係阿巴勒嘅客嚟嘅，即係話 Ripple Labs 呢間公司咧就請咗呢條契弟咧走去說啊 Donald Trump 加啲瑞波幣咧入去戰略資產度咁解。咁咧即係話咧，佢就根本就係借阿侵侵之手咧，就賺取暴利咁話喎。好啦，咁而家白宮咧落咗 order，唔準再用呢個巴勒啊，或者咧再見呢個巴勒一眼嘅。呢樣嘢咧就已經證實咗咧 Donald Trump 啊對金融市場嘅影響力嘅，因為而家大家都會及實佢嘅一言一行嘅。好啦，如果呢個 post 咧多過20個 share 嘅話咧，我就繼續咧用1分鐘去拍一啲片去同大家講解下投資市場嘅消息嘅。好啦，我唔得閒啦，睇先，拜拜。